皇達不萊梅喺上個禮拜淘汰對手之後呢，晉身咗歐洲足協杯4強。呢兩支德國北部嘅球隊呢，可以話係歡喜冤家。事關佢哋喺足協杯4強呢，將會硬碰對手啊！連同德國杯4強同埋聯賽呢，一個月內足足鬥足4次咁多喎。你話佢哋係咪冤家先？嗱，漢堡呢仍然有機會成為3冠王喎，鬥心自然會強啲啦。即管睇下佢哋可唔可以完成呢個使命先。我即係睇睇咧，就係力爭今屆成為3冠王嘅球隊啊！漢堡主場迎戰漢諾威先啦。見到咧就漢堡嘅前鋒殺手之一咧就係古里路。咁的確咧就漢堡今屆主場成績係相當理想㗎，11勝1和1負，淨係輸過俾榜首嘅球隊和夫斯堡嘅啫。咁相反作客嘅漢諾威咧就係今屆18支德甲球會方面啊唯一一支作客不勝嘅球隊啊，仲要淨係得2場和波，其餘11場全部輸晒㗎。呢一場波開波1分鐘左右嘅啫，叫呢邊呢就係謝洛美保定啦，左腳送個長波埋嚟，結果呢就係柏力啊，左腳窩你即刻搞掂你啊！正確入波時間係64秒啊，1分04秒，真係犀利啊！柏力難怪要即刻放翻支箭先啊！入完波之後。今屆聯賽係第11個入波啦！呢一場波送上嚟相當靚啦。當然柏力以往喺多蒙特嘅年代呢，都入過呢就類似嘅左腳窩利靚波㗎啦。呢一球波真係當練波咁練嘅啫，對佢嚟講相當靚啊！柏力呢一場波正選姿態上陣，搭住古里路啊。相反奧力方面呢一場波呢就暫時排喺後備席雙嘅啫。見到 MJ 教練啊，馬田祖爾啊，今日有機會帶領漢堡攞到3冠王，睇睇得唔得先啦。德國杯入咗4強啦，另外咧就足協杯都入咗4強㗎啦，佢哋。跟住見到呢邊呢，就漢諾威一次反擊啦，可惜咧就係布真克啊，呢下咧就係中距離嘅射波 ban 埋去，亦都係 ban 歪咗嘅。嗱，留意啦，嚟自下右路嘅傳中啦，曹林頂出不遠，布真克即刻咧就 ban 嘅啦，攞都唔攞啊！布真克屬於今屆咧就係漢諾威嘅助攻王嚟嘅。上場呢，就漢諾威總算2球波淨勝哈化柏林啦，建築咗呢就係4場不勝㗎。但呢場波真係受到好大考驗啦，因為對手啊漢堡呢近期士氣應該幾好㗎。見到呢邊又再一次嘅柏力啊，爭啲可以呢就梅開2度啊！長波送上嚟啦，熒光幕底啦，舉手嗰個沙治奧賓杜包嘅越位啊，佢益晒柏力一得避過咗艾基文，然之後左腳再拖埋去，幾靚啊真係！可惜緊呢就係網仔。我見到咧就係主場啊，漢堡啲 fans 咧好齊心啊，帶晒啲遮入嚟支持球隊啊！上半場一比0，到下半場方面啊，柏力梅開2度啦！呢一球波真係輕鬆得多添啊！52分鐘啊呢下就成功門前係執死雞。咁雖則咧其實咧就似乎有啲越位之嫌啊！呢球波睇慢鏡頭捉唔捉到柏力係咪真係越位啦？先射波咧就係古里路，嗱留意啦，古里路揼過一關啦，跟住再省個波埋嚟，嗱的確真係走前咗少少啊！咁所以呢一下嘅入波方面呢，的確有啲商榷嘅餘地啊！但由於助理裁判就冇舉到旗啦，咁所以入波成立嘅，柏力今屆嘅第12個聯賽入球啦。但係講到梅開2度咧，其實今屆柏力就第2次嘅啫喎。其實呢一場波呢，就係漢堡方面啦，後防亦都有馬菲遜累積咗5面黃牌停賽啊！見到拍晒手喎就係馬菲遜啦。另外呢，就舉高雙手呢，就係長頭嘅另一個中堅係連克特啊！所以今日中堅方面係格夫加特搭住亞力斯施華嘅。好，落後2球波，漢諾威積極反撲先啦！呢下彈地波頂埋去，可惜就漢基就未能夠得手啊！上場漢基有波入㗎，都係入頭槌啊！對於哈化柏林嘅賽事，呢個前德國國腳，但係呢下咧就一升高嗰下，似乎個 timing 已經麻麻地啊！然之後布真克嘅罰球灑埋嚟就有人手球喎，結果球證只有12碼1點啊！迪美呢就犯下手球啦。冇辦法啦，球證拍一拍個手踭位，留意啦，中間似乎真係有人舉高手嘅。科素你搞咧好嘛？芬蘭國腳科素，結果射入去今屆嘅第6個入波啊！咁雖然對手門將魯斯都捉到路啊，咁但係由於呢個角度同埋個力度咧，都處理得相當之唔錯，結果咧就科素成功幫助漢諾威咧就追翻近少少先啦。科素呢一場波咧就後備身份入替嘅啫。下半場先入替呢一個咧就利安安達臣嘅，我追翻近少少，但漢諾威有冇機會攞到咧就寶貴嘅作客分數啦。始終今屆作客就未識贏波啦。哎呀，光頭佬史達拿省個波埋去，其實路斯甩甩地啊，但係好彩揾波快啊，路斯即刻回身都擒到實一實先啦。嗱，先射波就係科素啊，省咗亞力斯施華彈出咧，跟住見到史達拿即刻就補射噶啦。冇錯，就係路斯亦都回身擒得快啊，否則卡比斯已經有趕到㗎啦。然之後呢邊比杜柏以為射成3比1㗎啦，但係球證就話佢今次係越位在先喎。
空歡喜一場啊！見到呢邊呢，就係祖爾俾到拍呢一個布基納法索嘅球員啦，去到下半季都係越戰越勇嘅，開始融入到呢個球隊啦。留意呢一球波一斬埋嗱，呢一球波就冇越位喎，其實。帕利入嗰球就有越位，但係就冇吹到。今次冇越位就反而有吹到喎，唔緊要啦。咁叫做就兩下嘅錯判方面呢，都叫做係平均翻先啦。下一件事都係2-1，都係漢堡贏波，漢堡都係繼續力逼住榜首和夫斯堡。好，然之後睇睇呢邊呢，就係雲達不勒梅作下對住哈化柏林嘅賽事啦。和朗連好型喎。成個荷里活明星咁款嚇，冇計啦！停賽關係啊，要停賽3場波啊！上場由於攞到紅牌啊，呢一場波唔能夠上陣㗎啦。另外哈化柏林仲有呢隻右中場艾伯雷之咗5面黃牌關係都係停賽，加上後防隊長啊費特列治亦都係因傷缺陣啦。所以呢場波哈化嗰個陣容咧唔係話太完整㗎，但係先見到佢哋一次攻勢啊，彭到嚟回翻轉頭，卡卡竟然大撻，反而轉身左腳咬射，呢下咬得幾靚啊！第一下就射得好曳啊，但係第二下就咬得幾靚。彭到力啦，2個半月以嚟第一次嘅正選，跟住卡卡第一下就好似踢緊業餘波咁樣嘅。第一下業餘波，好彩第二下就總算似翻個職業波先啦。咁首循環呢，哈化就大敗1-5俾不萊梅啊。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，不萊梅而家就幾乎放棄聯賽咁滯㗎啦。至緊要呢，就係盡力爭到德國杯同埋歐洲足協杯嘅冠軍啊！呢場波佢哋亦都係有迪亞高啦同埋奧伊斯咧係因傷缺陣嘅，咁但係唔緊要喎，仍然都有攻勢喎。今次嚟自咧就隊長包文啦，可惜咧就包文嘅半窩里射波亦都係射高咗嘅。留意啦，始終打一彈你知係打得比較高啦，咁所以最後炒中咗波底嘅陰功。的確咧就係今屆德甲唯一一支作客不勝嘅球隊有漢諾威啦，不過其實就不萊梅講緊咧佢哋嘅作客成績都係只曾1勝嘅啫。淨係上半季咧作客5-2大炒過拜仁啊，其餘嘅作客咧係完全唔識贏波嘅。今次亦都見到咧就薛奧利斯啊後上一頭鎚，可惜亦都係頂歪咗啊！呢個季中加盟嘅希臘中場球員，咁呢邊又點先？立到個波，但係球證都俾咗角球啊，似乎球證認為杜布尼立波嘅時候咧個波已經出咗去底線啊！留意呢下啦，應該真係出咗咯喎，所以冇計啦。好啦，角球芬寧師傅隻搞啦，睇斬成點先，彎到埋近處，撞到啊，再攏啊，咁就搞掂你啦！名副其實嘅混戰中係掠入啊！梅迪薩卡上半場臨完場前階段啊，呢個時候咧幫助作客嘅不萊梅領先啦。留意呢球波，芬寧斯斬個波埋嚟啦，中間咧就梅迪薩卡先撞到，跟住第二下再撞先至掠入嘅。其實好混亂嘅成個情況，睇嚟個波彈下彈下咁樣。咁所以就到波嚟就有啲投訴，覺得對手嘅手球冇計啦。唔好猛整啦，你猛整嘅話，球證咪斬俾牌你係咪先？好，上半場咧，不萊梅領先1-0啦。去到下半場方面，又再一次係不萊梅攻勢咯。今次，左腳出到埋嚟，緊撈到，再頂啊唔得啊！陰公啊！見到後備入替嘅尼美亞呢下頭槌頂埋去，如果可以幫助不萊梅拋開紀錄咧，應該3分係幾穩陣嘅。呢下空晒㗎，一揈個波埋去，以為頂向咧左上角啦，點知頂尾咗少少，結果真係放生咗哈化柏林啦。見到一頭槌好了得嘅斯些路啊，先試一試咧就對手門將韋斯嘅身手先啊，叫韋斯接到實一實，然之後輪到戴達啦，左右彎個波埋嚟，呢一球波靚啦啩，真係斯蒙力啊！噴翻轉頭，然之後摁個拋物線波埋去遠處，結果係笠過咗咧就韋斯嘅手頂啊！頂得好有功架，斯蒙力呢個克羅地亞中堅今屆聯賽嘅開齋波，留意啦！呢下揈個波埋去，啱好呢個拋物線要夠勁先得。如果唔係拋物線係咁靚嘅話咧，冇可能笠到咧就係韋斯啊！當然啦，斯蒙力咁樣咧就係褪後摁埋去咧，都可能係搏一搏嘅啫。如果真係俾佢搏到啦，1-1追成平手又唔同咁講法嘅咯喎，氣勢落翻喺咧就係哈化柏林身上啦。今次輪到卓米迪啊，哇！又係頭槌嘅卓米迪，呢個咧就係特尼西亞球員啦，可惜係中柱彈出，陰公啦，爭啲攞到佢人生第一個嘅德甲入球。呢下其實見到門將韋斯已經冇晒反應嘅啦，唔緊要啦，嚟多次啦，今次逼一咗波就係卓米迪咧搶走咗拿度嘅波啊，推翻情先啊，卓米迪俾翻話，然之後拉菲爾拉球好靚嘅波埋去啊！
結果呢個時候2-1反超前添啊，仲要時間係87分鐘啊！留意，當然咧先要怪責就拿度啦，咁樣初失波就益晒卓米迪嘅拉斐爾，一推上就似乎省中下梅迪薩卡蛋糕添啊！結果咧就哈法柏林咧就2-1反勝不萊梅啊，結束咗聯賽3連敗，亦都繼續保持住爭標嘅希望啊！好，然之後睇睇咧就係史特加作客對住科隆嘅賽事啦。史特加亦都係另一支有力咧可以咧爭取錦標嘅球隊啊！見到白色波衫就係佢哋啦。呢一場波佢哋作客對住科隆啊。不過咧史特加自從巴布上任之後咧，成績已經提升到去9勝3和1負啦。上場到補時階段咧就係阿高美斯喺佔領江山啦，亦都險勝咗咧就係漢堡攞到好寶貴嘅3分嘅。見到就係科隆嘅教頭達姆啦，呢一場波出咗一個全外援嘅陣容喎。亦都咧就係科隆喺德甲球會史上方面咧，第一次咧11個正選全部都係非德國籍嘅球員嘅。先見到科隆幾一次嘅攻勢啦，哎呀，見到洛華高域啊，側下批埋佢，可惜過唔到麥連啊！呢邊洛華高域就屬於科隆嘅隊長啊，亦都係斯洛文尼亞國家隊嘅成員啦。嗱，頂個波埋去，好彩就麥連守翻個遠處啊！即刻影住巴布先啦。7月份嘅時候就要開始上教練班嘅啦，但係而家要專心一致咧，就係幫史特加，希望可以咧就後上奪標啊嚇！好，跟住見到呢邊咧史特加嘅攻勢先，希伯出個波埋嚟，好靚呢球波，希伯落點真係一流啊！另外高美斯嘅走位接應時間亦都係一流啊！個高美斯又有波入嘞喎，今屆第16個入波。留意啦，希伯呢下等一等先啦。個推心少少出個波埋嚟，跟住咧就高美斯後上喺2個紅衫中間咧攝咗一埋去，結果呢下迎頂時間係贏晒基洛美啊！基洛美啊走甩咗咧就係高美斯啦。咁首循環嘅時候咧，其實科隆係曾經咧就係作客3-1贏過史特加嘅。咁但係就唔好唔記得，今屆科隆有個怪病啦，就係作客成績仲好過主場啊！成個德甲咧得佢哋同埋利華古遜係咁奇怪嘅啫嚇。好啦，又試係史特加嘅攻勢，今次再一次希伯諗住再一次餵俾高美斯，可惜一隻地波撳到埋嚟太過深啊嚇！俾翻開啲有機會咧，就高美斯可以咧就係迅速梅開2度嘅啦。但係真係見到史特加喺右路嘅攻勢幾旺盛啊！今次中間試咧，遠射抽埋，可惜亦都係抽歪咗啊！射波咧就係基克特啊，呢個嚟自1860慕尼黑嘅球員啊，亦都係被認為係未來德國嘅希望嚟嘅。咁似乎咧科隆嘅教頭達姆咧就唔係話太滿意咧就球隊嘅表現啊。的確咧近期科隆就2連敗啊，0-2輸俾利華古遜同埋1-3輸俾多蒙特。今次一立轉身一拖唔掂啊，跟住再補射雖然入咗，但係就越位在先嘅啦。洛華高域食咗一鋪嘅炸糊。留意呢一球波啊！先見到就逼高啦，送花波上嚟，其實第一下已經越咗位嘅啦，第一下成4個紅衫都一齊越位啊嚇！咁所以其實第一下射入都係越嘅啦，更何況第2下就更加越添啦。好計啦，食咗一鋪炸糊先，嚟多次啦，再接再厲啦，今次又係逼高，立到轉身推進德橫左腳射埋過唔到列文啦。呢個亦都係球隊另一個斯洛文尼亞嘅外援，同前鋒洛華高域咧就係國家隊嘅隊友嚟嘅。小朋友，你支持邊隊咧？佢話唔緊要啦，同鏡頭 say 下哈佬先啦。好啦，上半場咧就1-0嘅，去到下半場方面啦，見到咧就係科隆呢邊啊，阿列治嘅左路傳中，可惜光頭仔胡斯石一拉個波埋，亦都係拉歪咗。見到咧小球迷都揞住隻耳仔啊！好啦，呢邊又點先？卡卡奧搶甩咗波，好嘢喎！真係卡卡奧唔獨食啊！呢一球波卡卡奧非常之無私嘅球員啊！最後一隻造就高美斯梅開2度。再呢球波嘅功勞真係落咗喺卡卡奧身上。卡卡奧掠甩咗咧就係呢個基洛美個波啦。咁逼甩咗基洛美個波，然之後咧就係避過埋大力保定，再推深少少，面對住門將蒙達江，然之後俾華為，佢話高美斯你空門喎，不如俾你入啦。咁結果高美斯真係做件最容易嘅事情啊！好啦，角球係點先？隊長希斯佩加有攞個角球彎翻埋近出，哎呀難力，可惜你一壓埋去爭少少啊！難力向來啲頭槌攻門唔錯啊嚇！
我知呢下頂埋去緊斜出啦。另外門前呢，高美斯亦都爭啲先至可以呢就補頂入網啊！否則高美斯可以大演帽子戲法㗎啦。真係見到呢場波啦，尤其是下半場啊，史特加攻勢越嚟越旺盛啊！今次呢，就喺呢邊呢卡溝啊遠射啦。呢場波先係停賽復出嘅啫，上場波就唔能夠上陣嘅。但係巴布呢，見到停賽復出係即刻允許打翻正選取代馬利卡啊！而卡卡亦都以一個表現嚟證明自己嘅能力係絕對值得攞到正選位啊！今次再一次見到一隻希斯佩加俾到上嚟，然之後基迪拉再俾橫之下，高美斯一立搞掂你啦！好啦，終於大演帽子戲法啦！高美斯成為今屆德甲聯賽第6個能夠大演帽子戲法嘅球員啊！見到希斯佩加俾上嚟呢，就係基迪拉冇越位啦，基迪拉再俾後上接應嘅呢邊呢，高美斯亦都係冇越位嘅。又要讚讚咧，基迪拉又係無私嘅喎。咁所以就高美斯能夠大演帽子戲法，一定要多謝一班無私嘅隊友。史特加作客3-0擊敗科隆。